做咪今年唔做啦，做係今年唔做啦。唔做啦，唔做啦。想做都冇得做，差唔多。咁你都做咗幾廿年咯有幾十年啦。所以我仲屈㗎都做手工喎。啊80年代、60年代做開嚟嘅啦，係啊，做幾十年㗎啦。做咪今年唔做啦，做係今年唔做啦。唔做啦，唔做啦。以前嘅咧，咁多城區啊，嗯。冇邊又唔得，冇怕辛苦，啊，愛好就得㗎啦。你台風扇都好老咯喎，係冇？咁咪係啦，都有幾廿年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起碼你屋你都你用嘅，我要求都係點樣都好嘅。你咪好利益咪好利益咯，冇所謂嘅。
我係假嘅廣東人。廣東話呢揾幾十種咧，話呢百種添，咪啦。都係公務時呢嘅種人咧用嘅啦，師傅。係啊，好多都唔同，發出嘅音唔同。隆中單柔嗰單對面咧，佢就唔同嘅聲音咯，其實。即係江門呢邊都分好多㗎啦。係啊，好多啲聲音唔同。言啊，相當多嘅地方言啊。真係得唔哋講乜殘？係啊。一嚟為佢期間啊。我以前即係試完接咗單做嘅時候，可能我呢時好勁即係佢講嘅話，但係基本上你係唔講啱嘅位嘅油啊。好難聽嘅。我自己咪做緊黑價牛水洗咧，都就咁嘅啫，入到學生乜嘅啲。我啲嘢都係四圍行啫嘛，你根本你講乜柒嘅佢？你講乜柒啊？你講乜撚咗？反正去放開架車就係四圍逛啦。你又唔到佢講乜撚嘅？一時問嚟佢講佢就講啦，佢廣東話俾你聽啦。佢啲人同佢啲人講嘅期間你聽唔到嘅，當我做牛水洗，一做到今時今日成50幾年牛水洗咧都唔識聽啊！四圍逛，夠鐘啦，佢就俾人哋租，夠鐘就俾人哋租翻嚟食飯，但係咧，咁啊，佢都山嚟，你用嗰啲租嘅喎。但係佢同你講廣東話就講到喎，唔該聽話你想向佢，你向唔到，個個幾條路喎。